諸君、日本は人民のものであって天皇のものではない。さらに軍隊のものではますますない。人民万歳。おい、大変だ、国民会がしたぞ。砂野郎、つまみ出すぞ。来い。おう。これが大事なんだ。オイルタンクとエンジンの関係について説明しよう。エンジンのデザイン上、ガソリンはまずオイルポンプによってキャブレターに送られ、そこで空気と混合された後、エンジン部に送られ、何をやっとる。死ぬ野郎、出ていけ。そんなことはしちゃいかん。日本の学校は死ぬ野郎のためにあるんじゃない。出て行きなさい。あお前らずずしいぞ。何？誰だ。あんたたちどういうつもりよ。人に乱暴するなんて。あ？いい度胸だな。貴様誰だ。私は山田美津子って言うのよ。あんたたちなんか全然怖くないわ。いいだ。聞け。お前らが誰だろうと知ったこっちゃない。3つ数えるうちに出ていけ。1、2、3。
先生。先生。船越先生、黒竜会の指導者よ。おお、もう喧嘩終わったのか、こんな早く。武力じゃ問題は解決できないと言ったのが分かんないのか、お前らは。渡辺教授、申し訳ありません。手を抜いてもらったんだから礼を言わなくちゃ。誰と戦った？僕です。ほう、たった一人でか。大したもんだ。私は船越文雄だ。君は？あれ、美津子どうしてこんなとこにいるんだよ。おじさま、私の万年筆、この人たちに壊されちゃったのよ。弁償してくださいね。おいおい、そんなこと言うなよ。私が貧乏なことぐらい君も知ってるだろう。金持ってるか、金。はい。これでどうだ？それにしてもなんだね、本当にあんたお父さんに似てわがままなんだから、そんなんじゃ誰とも結婚なんかできないよ。大丈夫。私にはちゃんちゃんがいるもん。ちゃんちゃん？はい。西部官のちゃんちゃんです。上海の西部官の？はい。じゃあ本原稿先生は？私の師範です。そうか。どうかしたの？いや、言いにくいんだが、さっき上海から電報を受け取ってな。本原稿先生が試合中に殺された。相手は黒竜会の西口道場の芥川だということだ。そんなバカな。悪いが、この話は本当だ。すみません。奴と手合わせができなくて残念だ。ちゃんちゃん、ちゃんちゃん、どこに行くの？中華會館，我要查師傅嘅寫係咪真嘅？日本人がしたんじゃないわ。きっとそうよ。日本の中国侵略を許すな。君万歳、君万歳。けど、もしあんまり長いこと帰ってこなかったら待たないわよ、私。ちゃんちゃん、帰ってくるわよね。或者到佢哋離開中國翻返嚟日本嘅時候，我會翻嚟揾你。彼らは青島に行ってドイツ人と戦うだけよ。你要搞清楚，青島係我哋中國嘅地方，你哋同德國人同樣係侵略者。ちゃんちゃん、日本人を恨んでいるの？我都唔知。況且生長喺呢個年代，我哋冇得選擇。你保重。ちゃんちゃん。
係冇水銀啊！我真係冇水銀嘅。走！我係喎，我唔係日本人。嘿，先生，原來你唔係日本人，咁就好啊。請坐。去邊啊，先生？我去精武門。精武門？你要學功夫啊？大叔，我係去學功夫，唔該你拉車。學功夫唔好去精武門啊！喺上海個個都知道，精武門啊以前就第一，而家就咁噶啦。你拉唔拉啊？唔拉我坐過第架。拉！唉，你俾錢，你話去邊就去邊啊！坐穩啲啊！坐穩。去咯！霍元甲都死埋，精武門冇用噶啦！你考慮下，我介紹你第間武館啊！呢度真係冇前途啊！五星即係你啊？阿彪，我幫你啊！唔該。你係陳真，精武門嘅。精武門一定有前途，你睇住。點啊？仲等咩啊？五星，黎師傅，呢度係先父嘅靈堂，要切磋嘅，不如出去出邊。師傅，冇嘢嘛？黎師傅，承讓，霍老兄係我技不如人，係我勝之不武啫。你咁遠地方嚟，舟車勞頓，如果下次仲有興趣切磋嘅，不如我拜訪貴武館啦。你讀完書啊？點都好，你總算翻嚟嘅。龍大叔，我仲諗住唔阻礙你嘅學業，所以叫佢哋唔好通知你。你點知㗎？日本嘅報紙都有報導，嗰班日本頭一定係好得戚。係啦，不如去同阿爹叩頭先啦。喂，你做咩？陳真又唔係霍家嘅人，點可以叫佢披麻？龍大叔，陳真自細跟住阿爹，由阿爹養大，佢同霍家人根本就冇分別。阿爹未去比武之前，哮喘已經成日發作，我已經勸咗佢好多次，但佢點都唔聽。叩個頭。係你師傅親手寫㗎。大叔，
陳真做得啱。外國人喺我哋中國地方橫行霸道，就係因為我哋忍得太耐。我話過，以後有我霍廷一嘅精武門，係絕對唔會忍落去。我去揾芥川。陳真，照規矩應該下一戰書先。我而家就去，唔使戰書。陳真，虹口道場係日本人嘅地方，連巡捕房都冇佢符。如果你有咩事，精武門點辦？何況你阿爹都唔係佢對手。老大叔，你阿爹交低你俾我，我唔可以俾你有差錯嘅。阿倫、長仔帶10個兄弟跟住陳真，有咩事即刻翻嚟通知我。係，大家跟我嚟。通啊！咁忙噶，哇，好靚啊！出嚟，老總啊，你電話？唉，邊個啊？喂，解完 free speaking 嚇，龍敬孫啊，咁大劑啊！好，即刻去，跟我去虹口道場啊2、3、4、バカしっかりしろ。解散。おい待て、外に靴脱いで出直してこい。精武門嘅陳真，我要揾芥川龍一。中國人唔可以入賭場，出去！呢度係中國地方，中國人去邊都得。什麼？叫你哋管豬出嚟！これは公平な試合だ。いかなことになろうと追求はしない。我師傅同你打係用霍家拳，我都用霍家拳同你打。
我睇得好清楚，你絕對唔係我師傅嘅對手。紅口道場除咗日本人係唔侵入去。唉，冇搞錯嘛，唔好累我孭鑊喎。我明明睇住5先入咗去嘅喎。係啊，係咯。嗱，先嚟啦。日本人ですか？違う。敬礼。どうしたんだ？冇嘢，冇嘢。藤田先生、領事先生，誤會啫，誤會嚟嘅啫。唔好喺度搞事。係。第一次招待解散。點先？五星點啊？打贏咗。贏咗啊！你兩個去通知廷恩同龍大叔，去師傅個墓度揾我。係，行啦，阿倫。福爺個墓未起好喎。咁啊啱啦。嗱，小心啲啊，慢慢啦嚇。係啦，小心啲啊，小心冇燒電啊。棺木啊！係啦，小心啊，係啦，小心啲啊！一齊俾啲力啦，係，快啲啊，係。得嘅，Go ahead。I'm a doctor, not a pathologist. Let me do it. Which part do you need? I need the liver if you want me to check for poison. 你哋做咩？喂，解完灰佢喺度做咩啊？驗屍啊嘛。咁你唔阻止佢？喂，龍老兄，佢係你精武門嘅人，我冇權阻止噶嘛。你，陳真，阿爹嘅屍首你係唔可以騷擾嘅。我同芥川交過手，佢根本就冇可能打死師傅。我懷疑師傅係中毒死嘅。喂，解完灰，你有冇懷疑過霍老四係中毒啊？咁霍元甲俾芥川打到嘔血嘅時候，係好多人見噶嘛。咁咪係咯，唔通你當我哋個個都盲嘅咩？喂，龍大叔，我陳真就算係負上不敬不孝之名，都唔會放棄追查呢個真相。你如果想阻止我嘅，你一係劈死我。喂，停一。This is toxic. I'm sure he was poisoned. 究竟咩人落毒呢？呢個問題就交翻俾你啦。嚟啊，大家幫幫手，好好地撞翻師傅先。哦。我都話噶啦，師傅冇容易俾個蘿蔔頭打低噶啦。呢次好啦，唔使啲蘿蔔頭咁牙刷啦。係啦，好咗5先翻咗嚟咋，如果唔係，仲懵盛盛啊！諗極都唔明，師傅係點樣中毒嘅咧？師傅喺出邊咁多應酬，俾人落毒容易啫。你唔記得啦？師同芥川打嗰陣，用1個月淨收噶嘛，佢根本冇出去食飯。係喎，落毒嘅一定係精武門嘅人。嗱，小慧啊，你師傅平時嘅起居飲食係咪由你負責㗎？係啊，做咩？龍大叔啊，你唔係懷疑小慧係嘛？唔係，我係話除咗小慧之外，仲有邊個可以掂你阿爹食嘅嘢？我
呢間館上上下下食得嘅嘢都關我事，你懷疑我？長仔，去我間廚房睇下有冇毒藥、老鼠藥之類，行啦！跟叔，你唔好發脾氣住啦。唔關你事啊，行啦嘛！去我間廚房搜過，睇下有冇乜嘢毒得死人嘅，行啦，行啊！跟叔啊，你唔好咁啦。唔查過我死得不明不白啊！停人啦，咩事啊？龍大叔追查緊邊個係殺阿爹嘅兇手，根叔以為我哋懷疑佢。喂，我冇講我懷疑佢嘅喎。咁好啊！咁你以後就唔好食我煮嘅飯餸。我喺度咁多年，霍爺都係食我煮嘅飯大嘅。龍敬孫，你話我落毒啊？你話我害死佢？好啦，大家食飯啦，食飯。陳真，啲飯餸有毒㗎噃。師傅啊，不嬲同大家一齊食飯嘅。如果你煮嘅飯毒死師傅嘅，大家都死晒啦，啊！你就有腦啦，龍敬孫，聽到未啊？懷疑我。阿叔食飯。班日本仔可能會翻轉頭找負氣，大家食飯先啦。大家食飯。食飯。我想會去史密夫醫生度，佢話會詳細化驗下睇下師傅中嘅係咩毒。化驗？係啊，化學檢驗啊。點解咁樣連飯嘅？唔知喎。好聽喎，學嘢啊！五師兄啊，以前未見過你咁練功嘅，而家唔夠我打拳套啦？夠，而家好啊，嚟動作太花巧，未必有效。學功夫就唔可以死練嘅。搏擊只有一個目的，就係擊倒對方。同時我哋仲要講求反應速度同力量。其實最簡單嘅攻擊就最直接有效嘅。如果你哋要打人嘅話咧，首先學捱打。唔係喎，五師兄，只要我哋出招之前打到對方就得咯。如果力量唔夠嘅話咧，你打人10拳，對方都冇事。人哋打你1拳，你就累低，捱唔住啦。師姐啊，呢兩個人上嚟投館㗎。請問係咪由陳真師傅教武功啊？係啊，我哋想跟陳師傅學嘢啊。精武門嘅館主係霍廷恩，係咪陳真教冇得包嘅？學唔學算？你呢個咩馬？4平馬咯。4平馬，好似死馬咁。踢下佢睇下。咁踢邊有力㗎？喺日本武術裏邊有一種叫側踢，雖然簡單，自己嚟得好直接，威力仲好大。喂，五師兄啊，踢一個嚟睇下。快攞嚟踢啊！包嚟啦，快啲，攞俾佢。好，就係馬。嚟啊！喂，慢慢啲。點啊？你冇嘢嘛？冇嘢。順勢踢出去。我知啦。做咩？唔好走，夜啦，留喺度陪我啦。我而家係館主，唔可以咁嘅。以前就話你阿爹喺度，你唔敢過夜啫。而家你係館主啦，仲驚咩喎？留喺度，俾人知道咗，好多人唔服我。我真係唔信啊！有邊個夠膽唔服我廷恩啊？好啦，留喺度。天光就要走噶啦。こいつらの動きを見張るんだ。なぜ日本人まで？時局のわからんバカがいつの世にもいるもんだ。
芥川さん、ちゃんちゃんにやられておかしくなられたのかな。あなたにはこの会議に出てもらうつもりはなかったのだが。俺はただ我が軍の参謀長が本四グップの禁止のことを聞いたかどうか知りたくてね。ちょっと席を外してくれ。はい。どうした？隠し事でもあるのか？本当にお前が毒を漏らせたのか？今日の日本は経済、科学、工業、軍事力においても中国よりずっと勝っている。あとはお前らが中国美術の神話を壊すだけなのに、お前らに根性がないから我々が手を下さんわけにはいかんのだ。恥知らず。軍人は卑怯さ。それは軍人だけ通ずるものであって武術者には通用しない。私と本ユンガップの決闘は正々堂々としたものだ。お前らのために汚されてしまった。お前に武士道を語る資格などはない。は武士道とは個々の制約を忘れ、天皇のために命を懸け、歴史上の罪人になることさえ厭わないことさ。阿叔，照史密夫醫生得出嘅結論，話師傅應該係俾一種慢性嘅毒藥破壞咗佢嘅肺功能。佢同芥川打嗰陣，根本就抵受唔到重擊。你話精武門係咪真有內奸？陳真，你究竟翻嚟做咩？龍阿叔，做咩咁問我？你翻咗嚟2日啫，精武門班師兄弟就當正你係佢哋崇拜嘅對象。但係你有冇諗過，廷恩有幾難受？點會呢？從你第一日翻嚟開始，任何嘅事情你都冇問過廷恩，就代佢決定。你當佢係邊個？你係好叻，但係你冇唔記得，廷恩先至係精武門嘅唯一管主啊！到夜啦，我要走先，你慢慢諗下啦。五星，咁早跑步啊？係啊，你真係勤力啊！陳師傅，係陳師傅，咁早跑步？係啊。喂，我哋成班兄弟都嚟齊晒下，嚟睇下。你跟你學嘢啦，陳師傅，好跟住我啦，唔該你啊。我上課哟。先生が死んでるぞ！先生が死んでる！待て、奴らを止めろ。暴力で解決はできん。長官、行くぞ。大師兄早晨。尋晚你去咗邊啊？冇翻嚟瞓嘅？陳真呢？陳真出咗去跑步。佢翻嚟話我聽，我翻房。不得了啦！日本真係踢館啦！一敗啊！
班日本仔，定啲嚟。一定會出事，去揾巡捕。做咩事啊？陳真喺邊度？陳真，我唔知喎，可能去打日本仔啩。不過我呢個師弟好怪，佢一日唔打個日本仔，佢就唔安樂。馬仔，中國人好卑鄙，暗殺我哋芥川館主。日本人即係日本人，最叻惡人先告狀。總之，你哋今日交唔到陳真出嚟，我哋就唔走。你哋帶晒武器入嚟，我就預咗你哋唔走。閂門！我心明，你哋好離開呢度咯喎！咩話？就咁放我哋走？大家互有損傷，咪算數咯。我哋唔會走，我哋要陳真。當俾面我好唔好？哼，你冇資格。唔知。白噶，你咁好想打我咩？我就唔敢，不過唔知支槍會唔會走火啫嘛。邊個喐親就打邊個，帶陳真翻去。點解要鎖陳真啊？芥川尋晚俾人殺咗，我要帶佢翻去調查。我冇殺人啦，冇啊，帶佢翻去。你再唔走，我開槍啦！大家坐啊！嚟坐低坐低。大家唔使擔心啊！簡老弟負責呢件案嘅，佢都話冇事咯嚇。哎呀，乜你着成咁啊？唔好意思啊，老兄，我今次自身難保嚇，件案而家唔係我嚟啦。喂，咁陳真點啊？睇運咯，睇運。喂！你就係巡捕房嘅新主管。巡捕房係咪有幾位證人？係啊，我哋巡捕房係有4個證人，佢哋都話見到陳真殺人喎。殺驚無神走4個證人出嚟嘅，我親眼睇到係陳真，我哋成班人都見過佢㗎，我睇住佢一刀一刀咁斬㗎。He was using big knife。你肯定係佢？你
你肯定？係佢啊！真係唔知係佢嚟啊！請問呢度幾多隻手指？兩隻。唔，4隻。不如咁啊，行埋啲俾我睇下。唔使啦，搞先得啦，啲證人佢哋揾翻嚟㗎。我冇做過，我當時一直喺精武門，我嘅師兄弟可以做證。法官大人，請容許我講，我認為精武門嘅人係陳真嘅同黨，係冇資格做證嘅。你講乜嘢啊 ？Silence！ Excuse me, sir. She's just arrived. 法官大人，我有個好有力嘅證人。法官大人，我認為中國人嘅口供係唔可以相信嘅。我嘅證人係日本人。日本人係 Witness is a Japanese. OK。あなたはどちらの方ですか？私は山田光子と申します。日本の教育部長山田光夫は私の父です。山田さん、被告は当夜西部館に行ったと言いましたが、あなたもそこにいましたが？それはそうです。あの夜、彼は私の部屋にいました。外出していません。出版中？はい。你咪同佢講乜嘢咧？係啦。あなたは寝てるうちに彼は外に出たら気づきましたか？そんな時間はありませんわ。私たち一晩中床の中にいて眠りませんでしたから。眠らってた？何をしたんですか？床で眠らない以外に何ができるんですか？長仔，佢講咩啫？唔知啊，我點知啫？唔知啊。佢話先同佢日本妹上床啊！上床啊！有冇聽錯啊？ I find these proceedings ridiculous. Besides being a waste of my time. Case dismissed. 恭喜你，我哋走。走啦，民族の英雄がただのスケベとはな。ふん。なぜここに？すべてを捨ててきたの。一生面倒見てね。叫我煮飯俾佢食，唔使旨意啊，翻去壓蘿蔔啊！陳真啊，你師傅生前送你去日本，係要你學日本人嘅科技，知己知彼，用嚟對付啲日本人。唔好為咗個日本女人就乜都唔記得至得㗎。我哋精武門唔想俾人誤會同啲日本人有咩關係。陳真，你係精武門嘅人，就唔應該同個日本女人喺埋一齊。ちゃんちゃん、もしかして私あなたに迷惑をかけてるんじゃないの？大丈夫。唉，陳真，大丈夫何患無妻啊？一旦兒女情長就英雄氣短㗎啦。唉，唔通你真係為個女人累你一世咩？阿叔啊，光知佢拋低所有嘢走嚟呢度揾我，更何況佢今次喺法庭講過嘅嘢，我點可以唔照顧佢呢？可能啲日本女人係咁隨便嘅咧。我哋精武門絕對唔容許日本人留喺度，你自己選擇，一係同呢個日本女人分手，一係離開精武門。喂，大師兄，你咁即係趕五星走啫？喂，做咩啊，劉振星？你嘅即係企埋日本人嗰邊啫。咩啊？你冇屈我喎？咩屈你啊？睇你個樣，越嚟越似我個頭啊！你再講我打你啊！咩啊？大家唔好嘈啦！陳真，再係咁落去，精武門好快就會散。我唔想見到精武門內訌，
事到如今，我哋唯一決定就係你同埋我，邊個先係精武門嘅館主？我從來都冇諗過做館主，我唔理得你點諗。事實上，精武門咁多人，就係服你唔服我。我要同你比武一次，我輸咗嘅，精武門你就係館主。你輸嘅，你要即刻離開呢個日本女人。大丈夫？我輸咗，而家你就係館主。大師，我唔要做館主，我亦唔會離開光寺。如果你要我選擇嘅話，我只有離開精武門。山都好亂啊，啱啱平咗嘛。唉，你坐700蚊一定。老闆啊，有冇房啊？有，請跟我嚟啊！呢邊咧有房啊，嚟啊！日本人
日本人就冇房啦。佢係我太太嚟嘅，你通融下。嗰個咪係陳真，精武門嗰個啊！原來係個好色大漢奸啊！真係唔招呼你哋啊！咁早做唔做生意？走啦！もう早く行きましょうよ。ネズミよ！中よ！兄弟，いないよ。そんなはずないわ。よく探してよ。行っちゃったよ。呢啲地方梗有老鼠噶啦。もう嫌なネズミね。脅かされちゃったわ。講住係佢哋住先嘅，係我哋走嚟騷擾佢哋啊！真啦。それもそうね。我真係對你唔住，要你住埋呢啲咁嘅地方。ここは空気も美味しいし、あ、景色も綺麗だわ。ホテルなんかよりずっといい。不如咁樣啊，揾個大冇人識我哋嘅地方。西武館をしてるの？係精武門放棄咗我，突然間冇咗個包袱，而家輕鬆得多啦。あなたらしくない。何が？あなた嘘ついてる。西武館がなくなったら虚しいだけだわ。楽だなんてはずない。ちゃんちゃんが嘘をついても美津子にはわかるんだから。本当に？うん。飲茶啊，龍大叔。唔該。誒，點解你唔食飯啊？我都冇胃口。婷欣仲未翻過嚟，唉，又好難怪佢嘅。婷欣自細冇受過挫折，一下子輸俾陳真，好難接受嘅。大師兄咁硬頸，我驚佢唔肯翻嚟做館主啊！佢唔做館主，邊個做館主啊？霍家迷蹤拳一向都唔外傳噶嘛。如果佢唔做館主，迷蹤拳點傳落去啫？啊，係咧，呢幾日邊個教拳啊？阿常同阿彪咯。你話呢個時候有人嚟踢館，都唔知點算。我媽寄信嚟俾我，話精武門得罪咗日本人，叫我唔好再留喺度啊！咁點啊？連你都走啊？我唔知道點啊！唔使驚喎，話晒呢個英租界，你估啲日本仔大晒嘅咩？你話係咪啊？你中國人真係浪費，一台嘅人食兩台嘅餸。咩事啊？我要見你精武門嘅館主。館主咁易俾你見嘅咩？有咩事同我講？我哋黑龍會第一高手船月先生要向你館主挑戰。咁點算啊？快返大聲翻嚟！有鬼用咩？永星翻嚟咪得咯，我知佢去邊啊！我漢奸仲會打蘿蔔頭咩？喂，你冇做永星漢奸啊！咁係啊！哎呀，唔好再嘈啦，剩翻你哋幾個仲喺度嘈，嗱嗱聲揾人揾大聲翻嚟啦！哦，去啦，去啊！跟叔，跟叔，長仔啊！到底大師兄去咗邊啊？我點知喎？做咩事啊，跟叔？你唔好扮嘢啊！我個仔點啊？講冇用嘅，我哋諗辦法睇下點樣揾佢哋。喂，有咩事今晚先講啦。
你話我肯落藥就放我個仔噶嘛？大佬啊，你個仔喺山東犯嘅係殺人罪，你估你話放就放啊？咁你自己應承噶喎。我應承你咩？啲蘿蔔頭應承你啫嘛。我新抱話有人傳我個仔喺監度俾蘿蔔頭殺咗啊！我同你講啦，唔做都做咗啦，你都咪白做啊！你收咗1000個大洋噶嘛，收錢嗰陣唔記得手軟。日本人應承得你個仔你冇事噶嘛，唔好亂咁講嘢添啊！你哋夠話啲藥唔會害死霍爺咯？早知道，我寧願個仔死好過霍爺死啊！快啲嚟幫手啊！放佢落嚟，快啲！快啲放佢落嚟啊！快啲啊！喺根叔條屍旁邊執到呢啲嘢喎，咩嚟㗎？哦，係停恩台喺南洋買翻嚟嘅鵝肉乾，要嚟哮喘病嘅。喂，係啦，成個精武門咧，淨係霍老四食呢樣嘢㗎咋嚇？咁睇嚟係佢用鱷魚肉落毒害死霍元甲，而家內疚自殺㗎喎。喂，佢人都死咗啦，你唔好將件事講出去啦，俾人知道精武門有內奸，咁就唔好啦。唉，你哋精武門有冇內奸都散晒㗎啦。陳真就走咗，廷恩又唔知去咗邊。我睇快啲揾個新館主翻嚟坐管吧啦。唉，精武門搞成咁，我都唔知點樣同死鬼霍老四交代。老總啊，而家我哋點啊？而家你大隊，你問我？唔好玩我啦，老總。攞啲鱷魚肉翻去化驗啦嚇。走，走啦。你再試下同我揾廷恩翻嚟啊！得啦，放心啦。姑娘，請問你揾邊位？請問龍敬孫、龍大叔喺咪度啊？龍大叔喺裏邊，請入去。龍大叔，呢位姑娘揾你。請問你係邊位？龍大叔，廷恩而家喺我度，我勸咗好多次佢都唔肯翻，我諗只有你先可以勸服佢。你住喺邊度？麻煩你帶我哋去。聚星樓。盧舉仔。你同廷恩識咗幾耐？2年。喺你身上一定嘥咗唔少錢。你放心，我會離開佢。龍大叔，你唔好誤會，廷恩唔係你想象中咁差。其實佢一直都好希望搞精武門，佢同我講，要比佢阿爹做得更加好。係真㗎，龍大叔，你一定要幫佢。我哋啊，我哋繼續打。點啊？放開我！我哋啊，放開我啊！大師，
星阿彪，我哋走啦。你哋咁多人喺度，係咪精武門有事？虹口道場挑戰精武門，想我哋翻去商量下。咁陳真呢？唉，叫陳真去，大家唔服㗎。而家你係館主嚟㗎嘛？唉，算啦，我哋走啦。等陣，我跟你翻去。你有信心打咩？就算係輸，都唔希望精武門白白咁輸。等陣，呢位姑娘你點處置？唔通你仲要留呢位姑娘喺度啊？你咁點對得住人？阿倫叫貴婆嚟。係。我要你同佢贖身。曉紅啊，你係咪以後都唔再着嗰啲靚衫啊？我好似你哋咁啊，都唔知幾開心。呢件衫好似有啲窄喎，我聽日換個件俾你啊。我查過㗎啦，佢唔單止係黑龍會嘅第一高手，仲係全日本嘅第一高手。不過你唔使驚，佢年紀都唔輕㗎啦。龍大叔，龍大叔，誒，咁咪幾好。啊，係啦，以後你用翻個真名素蘭啦。哦，如果你兩個對光子都係咁開通就好啦。咁啊點同咧？光子係日本人啊嘛。停一，仲有10日就比武噶啦，好好備戰啊！唔該，阿彪出嚟。好啊。你對婷欣真係好，我哋個個都咁好㗎啦。婷欣係咪精武門武功最好嗰個？係啊。咁陳真呢？佢兩個差唔多啫，一樣咁好打。大聲，對唔住啊！冇事嘛，大師兄。唔緊要，嚟，我哋再打過。哦。大聲做咩咧？使乜手射咁嘅？船越さん、西武館に挑戦状を送りました。この船越文雄が誰と武術の練習をしようといつ戦おうと陸軍の心配は不要だ。黒竜会の中国での経費のほとんどは陸軍から出ていることを覚えていてほしいと思ってね。そうしたければ今すぐ黒竜会と陸軍の関係を切ってもいいぞ。君たちの大島会長はきっと同意しないだろう。会長を使って俺を屈服させようとしても無駄だ。俺は教練であって正客じゃない。咁就起身嘅。早晨。船越先生。
おじさま。ああ、みっちゃん。いや、遠いね。これだったら人力車で来るんだったよ。お父様に頼まれたの？いや、お父さん忙しくてね、会ってないんだ。じゃあ何しに中国に？あいつのためだ。ちゃんちゃん？結婚したのか？いいえ。だって一緒に住んでるんだろ？結婚したところで日本人も中国人も賛成してくれません。そりゃそうだろうけど、死んでしまったら君もかわいそうだからな。何ですって？萬一你死咗，我會將你嘅骨灰送翻去日本。後生仔，你真係咁有信心？何よ、どうして戦うこと私に教えてくれなかったのよ。そんなこといちいち女に言うことない。ちゃんちゃん、来い。你話我聽，點先係最強嘅拳啊？用全身嘅力，集中喺一點打出去嘅拳係最勁嘅。哇，真係厲害喎！但係我從來未見過石頭會打人㗎噃，我哋啲對手都係會喐嘅人，邊度有最強嘅拳啊？道理點講都得，不如我哋比試下。係咁，最強嘅防守又係乜嘢啊？係進攻。與其嘥力氣防守，不如全力進攻，喺最短嘅時間一擊即中。哦，咁講法，你哋霍家拳同唐手一樣，係至剛嘅拳法啦。你淨係識得講，你都唔明嘅。剛缺柔係百廢氣力，柔缺剛，攻而不克，缺一都不可。老師傅，你點樣教徒弟㗎？你師傅有冇同你講過啊？技擊最忌心浮氣躁。後生仔，你咁好蝕底㗎喎。我師傅冇你咁多嘢講。你打定唔打？待て！年だからな。それは何拳だ？你冇理，打得贏嘅就係好拳。
你冇嘢嘛？大丈夫だ。我唔會佔你便宜嘅。もういいだろう。大丈夫？後生仔能夠有咁嘅技術，都好少有。老人家仲有咁好嘅體力，真係難得。我聽人講過，中國人有句説話叫拳怕少壯，係至理名。多謝。但係我呢次輸咗。我用嘅都係你教嘅拳法。中國人嘅拳法向來注重個人修為，唔注重實戰。你令我大開眼界。技擊係應該以擊倒對方為目標嘅。錯啦，後生仔，要擊倒對方，最好嘅方法係用手槍。練武最重要嘅目的係要將人嘅體能推至最高極限。如果要達到呢一個境界，就必須要了解宇宙蒼生。我走啦，保重。我哋唔係要決鬥咩？決鬥係啲野獸先至會做，我哋算打平手。但係我唔等於所有嘅日本人，比我更強嘅日本人太多啦。先生は日本一の腕前じゃないんですか？話船月先生你武功第一，原來係話你嘅修為，並唔係話你嘅殺人伎倆。霍元甲先生，佢有一個咁好嘅徒弟，呢點我輸俾佢。但係而家虹口道場嘅第一高手，就係被稱為殺人機器嘅藤田剛。後生仔，你自己小心。ほら俺の勝ちだ。君もかなり上手くなったな。
しかし人生はこの隠語のようにうまくはいかない。数年前まで孫一山先生は黒竜会の一番の友人だった。それが今の黒竜会は軍隊と組んで中国侵略をしようとしている。中国侵略？バカ者どもの夢なんだよ。いや、そうじゃないんだよ。中国駐在中の日本軍は全体の約半分以上だ。今の日本は眠っている象を食べようとしているアリのようなものだ。象が目を覚まさなければいい目に遭うが、毎日象が目覚めればアリがいくら強くてもかなわない。そうだな。その中国という象はまだ目を覚ましていない。その上それを食いたがってるアリは一匹以上だ。いつかは目覚める。おい、残念だが今の日本人はお前を信用してないぞ。この十数年間日本は戦争によって大量の利益を得た。英国のように日本も帝国を目指している。藤田のような人間が多すぎる。どうしても戦争は免れないのか。お帰りなさい。你好，陳真呢？佢未瞓。你請坐。飲杯茶。唔該。你學咗中文啊？少少。講得幾好啊！帰りなさい。奥さんがいらしてるわ。而家點啊？做緊啲咩啊？我喺郵電局度揾到份工。你放棄精武門？冇所謂放唔放棄。唔喺精武門，我嘅工作都可以好有意義。不如返精武門啊！我帶咗曉紅返精武門。最升流嗰個啊？你仲未見過佢㗎嗬？恭喜你！你都可以帶光子返精武門㗎。大家會接受曉紅，唔會接受光子，因為佢係日本人。光子咁為得你，佢係個好女仔嚟。其他人唔知點諗呢？佢留喺精武門，可能會影響精武門嘅聲譽。我唔可以咁自私嘅。我最近學一套拳啊！係咩拳啊？我教你啊！
呢套咁似霍家拳嘅？係霍家嘅迷蹤拳，但師傅講過，迷蹤拳係不存愛性㗎。迷蹤拳都係一套拳法嚟啫，只不過係我阿爹所創。陳真，應承我聽日虹口道場決鬥。如果我有咩不測嘅，你將呢套拳法傳授落去，越多人識越好。ごめんなさい。やはり日本に帰ることにしました。人生には愛よりも大切なことがあると思います。私がそばにいなければ、あなたはもっといろいろなことができるわ。あなたがおっしゃったように、日本軍が日本に引き上げてきた時に、京都であなたをお待ちしています。我同阿雷女得噶啦。婷欣啊，怕唔怕會有事啊？不如揾多幾個人去幫手啊！唉，點會有事啫？人多去啊，班日本頭要我哋扒佢哋添啊！係咯，等我翻嚟啊。小維，麻煩你照顧佢哋啊。嗯。婷欣，我識日文，我同埋你去。行啊！佢兩個加埋一齊就真係唔會有事啦。船越文雄は今朝上海を立ちました。意固地な年寄りめ、皇軍に協力しなければ我々の敵だ。すぐに東京に知らせろ。はい。長官、では旋風門との決闘は中止なさいますか？何もかも黒竜会に頼るわけではない。今回は俺たちの手でやる。はい。二人だけか。よかった。いい知らせがある。お前の父親を殺した奴を見つけたぞ。出てこい。こいつは買収されてな、親父さんのワニ肉に毒を持ったのだ。こいつはあんたらを裏切ったわけだ。慌てるな。運び出せ。命令するまで入れるな。はい。みんな外に出るんだ。お前が負けたらこの名を進呈しよう。私の直筆だ。
哥。領事、藤田殿が殺されました。咪喐啊！咪喐啊！死嗰個！咪喐啊！咪亂嚟啊！有冇事啊？冇事。咪喐啊！你哋呢班只不過係英租界嘅巡捕，你哋冇權喺度執法嘅。我而家唔係咩巡捕，我哋係中國佬啊！架頭。總之陳真同霍廷恩，我就一定要帶走。咩話？你認為你哋可以平安離開呢度咩？係啊！好亂嚟啊！咁就睇下幾多蘿蔔頭攬住死啊！やめろ！両方とも落ち着け！我認為呢件事一定要用和平方法嚟解決。藤田英死咗啦，唔值得再為呢個人犧牲更多嘅性命。注意！はい。みんなを撤去させろ！今は私が最高長官だ。私の命令が聞けんのか？はい。みんな外に出ろ。介先生，死咗一個日本軍人，我一定要揾到個兇手。如果唔係，冇辦法向我哋政府交代，軍部一定會罷手嘅。你係話，如果我唔死，軍部就會利用呢個機會開戰？好，咁就犧牲我一個啦。さすが大物だ。英國人點解會讓步俾日本人嘅咧嚇？你都唔成成，你邊係讓步啫？英國人同日本人啊，本來就係蛇鼠一窩啊！咁咪即係夾埋嚟揾我哋啦！你哋話係啦嚇？陳真真係大英雄嗱，三拳兩腳就將虹口道場打到落花流水，真係犀利啊！真係好犀利啊！唉，可惜死得咗。咩事啊？
係咩啊？冇嘢冇嘢，繼續講。真係估唔到長仔居然係內奸，我哋仲對佢咁好。佢做咗5仙嘅替死鬼，都算件好事啊！師兄，我哋去邊啊？邊度最有機會同日本人打仗？東三省。咁東三省。